我唔見咗啲好重要嘅嘢。好重要嘅嘢。喂呀，細聲啲啦，成個大埔都聽到啦。係咩啊？係咩啊？我啊唔見咗一張紙。一張紙，校務處好多啊，我幫你攞10張。我幫你揾啦。喂，唔使。終於，我拎住呢個5個叻叻印仔嘅作文考試卷，翻到屋企，我同爹哋媽咪嚟個深情擁抱。爹哋，媽咪，咪啫，講重點。哎呀，總之呢一份呢唔係普通嘅紙啊，佢係我嘅護身符。但係呢個護身符唔見咗，見到。中正嘆氣放低書包，決心不做隻大懶貓，齊齊上課去學知識，真正吸收書本裏的驚喜。中英數嘅必修課，了解咗就不應課，還有體育美術與音樂，天天也會學到新的音樂。嘅作文功課，包包老師已經改好咗啦，我派翻俾大家。第一個芝麻同學，係。芝麻同學，你今次比上次退步咗少少，點可以仲有咁多錯別啊？高年班啊，4個叻叻印仔，多謝包包老師， 4個。掌聲。下一個東東同學，係零雞蛋，零雞蛋，零雞蛋，扔雞蛋啊！大家一齊話俾佢聽，佢幾多分？扔雞蛋啊！得啦扔雞蛋，你仲講多謝？成條富亨村都聽到你啦。記住啊！哇，你好靚啊，今日着得。你好啊，你叫咩名啊？姓李嘅，李小姐你好啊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平時作文咧寫咗題目、名、班別、學號，跟住你要做啲咩咧？要睇題目嘅咩？睇嚟做咩啊？嚇，乜唔係寫咗題目咧就係咁寫就啱嘅咧？唔係啊，佢好激動啊，佢應該好想幫我啊。我想問你小姐覺得啱唔啱啊？哇，好叻啊你，俾啲掌聲佢先，多謝你。啊，即係譬如我呢個給媽媽的一封信，即係寫俾男人定女人啊？係喎，女人嚟嘅喎。哇，好好啊呢個提示，俾啲掌聲佢先，多謝你。啊，火燭啊，走啊！火燭啊！邊度？每當有小朋友喺寫作嘅時候遇到文體困難，我文體特工就會出現。已經講過晒，我就係唔明。唔緊要，有我文體特工喺度啊嘛，一定幫到你嘅。咦？不如咁啦，而家我同你玩一個遊戲啊，好嘛？遊戲好啊！好簡單嘅啫。而家我會出一個題目，然之後你哋話翻俾我知，用啲乜嘢文章題材去寫呢一篇文章。咁都叫遊戲？行開啲！第一題出嚟。哇，咁長嘅？既快樂的一天啊！唔識。唔識。搞錯啊！咁嚴重嘅意外都冇得賠，你哋話啦，咁樣有冇天理？有。咁樣都有天理，你哋有冇同情心㗎？佢哋咁理直氣壯咁樣話自己冇同情心都得嘅咩？咩世界啊！孩子體重的10至15%，真係說明書喎！哎呀，睇下先。真係說明書。你聽日唔使返工啦，如果 fire，老闆俾次機會。唔好快啊！我啊，文體特工啊，我咪俾人炒咗啊！係啊，俾着我係你嘅上司，我都會炒咗你啦。你哋想唔想知啊？咁不如咁樣啊，我哋邀請一位好勇敢嘅小朋友上嚟幫我讀呢一封情信啦。
篇文無論係詞語、段落定係標點符號都寫得好好，小寶你進步咗好多，大家俾啲掌聲小寶。多謝多謝。既然你咁叻，咁個學校旅行就俾你去啦。有好多零食啊，快啲入嚟一齊試味好啊啦！芝麻。小寶啊，你仲等咩啊？我哋快啲入去試味啦，快啲！好啊！我咧入去試味先啦。不過等陣先，頭先咧，我想問翻你哋，記唔記得我哋作文嘅時候咧，我哋咧一定要睇清楚題目，分析題目呢個過程叫做咩名？冇錯，就係審題，跟住咧就用啱嘅格式去寫咧，就可以寫到好文章。大家咧係高年班嘅同學，記住要俾心機啦。多謝你哋頭先咧幫咗我啊！不如咁啊，下次再見到你哋嘅時候咧，我一於請你哋食豆腐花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唔再講啦，我咧要翻入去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